防暴，當代粵劇團聯合呈現潮爆開運王。齊一起爆開歡顏煩惱，剎那進山，苦痛令心盲，日日知足笑一餐。從此智慧中橫潮爆變習慣，感覺像金環，重回青春在心間。潮爆開運王，主持李居明、江美儀 Alena、林記韻 Desiree。本節目只代表主持及嘉賓個人意見，堪如學家意見，並非精密科學，僅作參考之用。以下部分內容可能會令人情緒不安，敬請留意。神奇妙事話情真，早晨，哇！今日我哋直播室咧就有兩位巨星嚟啦，沙啦，蓋明輝小姐，阿芬姐，大家好，你好，好見啊，好哇，情真嚟見你哋係啊！啦。咁另外咧，我真係好多謝嗰位多次幫我救場嘅，又係最近咧就已經係同阿芬咧合作咗成年噶咯，年幾啦，年幾兩年啦，咁啊就係咧要介紹俾阿美儀識啦，就係心怡梁心怡小姐。大家好，美儀姐好，嗱師傅好。阿芬就唔使講啦，心怡咧我就非常之熟嘅。點解咧？因為我拍一電影咧，我係揾過佢同埋幾位武師一齊同我日本拍戲啊，拍咗嗰度大結界。我睇過，係我記就係佢咯，我記得係啦。咁啊，另外係啦而家咧，我哋有一個新嘅大梯度嘅第二集咧，都有啊裏邊都有少少片段咧，哦就係有翻嗰套戲翻嚟嘅。哦咁所以我哋剪緊片嘅時候咧，都見到阿心怡。心怡，多謝你嚇，多謝今日師傅嚟到俾機會蒞臨我。好年青有為嘅喎。佢上次我有一套戲，阿芬就記得㗎啦啊，就係呢一個《聊聊齋齋驚夢驚夢》。咁咧臨時因為有演員咧，我年初五演啊，年初一嘅時候話俾我聽咧，即係個女主角嚟嘅，佢有病，唔舒服係啦。咁變咗年初一嘅時候，我哋即刻要揾阿心怡嚟救場啊！心怡，你記唔記得嗰次啊？多謝你先。好驚險啊！真係。係啊，不過真係好開心啊，係啊，有呢個機機會會係啊。當然啦，即係前輩唔舒服咁啊，希望佢係可以好翻啦。當時咁，但係藉住呢個機會咧，向芬姐學習啦，又可以演到大師呢一個《聊齋》呢個劇本咧，其實嗰個聶小倩嘅角色係有好多嘅發揮。你記唔記得洗腳嗰場戲咧？好出名。我就哥哥啦，你就係哥哥啦。阿芬今日揾你上嚟咧，真係好多嘢講，因為神奇妙事話情真啊嘛。係。咁啊，首先一樣嘢咧，呢個直播室好做咩似有陣香味喎。有咩香味啊，師傅？係因為咧呢套戲咧就係講咧，即係香凝咧，即係個女主角啦，香凝就係有體香嘅。哦。咁啊，另外我哋阿程曾咧，即係好勁嘅，有樣異象，咩異象咧？就係只要佢一唱歌咧，就會有啲蝴蝶嚟圍繞噶啦。重經啊，最重要係係重經。係人哋話狂風浪蝶就係咁嚟啦，係嘛？係啦，阿芬嗱，今日咧要係捉你上嚟咧，就講下呢個戲寶啦，因為真係蝶海情真咧，使到係我喺新光咧係做咗12年嘅粵劇啦。喂，我同你合作咗有10幾套粵劇嘅。10套啊，足足有10套啊。呢套蝶海情真差唔多次次做親咧，都係座無虛席。係啊，我記得咧，通常咧蝶海情真都係新年嘅檔期嘅，冇錯，通常都係好爆嘅。係，所以通常嘅 ending 咧就永遠爭論嘅，因為佢 ending 咧佢兩個係會死噶嘛，咁所以我哋過年嘅時間咧，通常咧就會係冇事叫翻佢醒。咁咪新年啊嘛。阿芬首先多謝你今次咧，我哋呢個新光嘅即係戲劇節咧，咁啊揾你嚟演呢個蝶海情真。多謝你啊，記得我。係啊，咁呢個亦係你嘅嫁妝戲啦。咁首演呢個真係首演。首演。咁你喺呢個蝶海情真裏邊咧，就為我哋粵劇界咧，我哋一齊都締造咗好多紀錄啦。我好快講一講，其實你都知啦。第一樣嘢就係咩咧？我哋係3地聯演。係啊，因為曾經咧嗱，我哋去北京啦，梅蘭芳劇院啦。好慶幸地，即係能夠同唔同嘅劇種，有京劇啦，京劇就做第一橛，上海粵劇，上海粵劇做第二橛，阿芬就壓軸做 ending，嗰場係粵劇，即係咁變咗你睇個劇情係連串嘅，但係咧第一場咧就係由北京最勁嘅，即係嗰幾個大佬官做啦，跟住中間咧就係上海粵劇王子啦，趙志剛做嘅，跟住 ending 咧就係阿芬做嘅，咁所以你話幾 high？嗰場真係人生必須要睇一次大匯演啦，係咪啊？嗰次差唔多北京最勁嗰啲出晒嚟，係咯。咁啊梅寶九咧就係我哋顧問啦，咁佢都同我講佢話咧，我好少睇嘢睇晒嘅，佢話呢次我係由頭坐到尾睇晒，好難得一位大師嚟睇我哋真係好難得，就咪喺北京有啲經歷啊。其時喺正月池，咁我哋去參觀佢唔同嘅環境啦，咁我唔覺意一次咧就經過
咁得意一間書房，好即係好骨子嘅書房。係咁啊裝下個門口裏邊，咦有位古裝人喺處嘅，戴晒薄帽長衫，咁我唔通係特別演員？咁我再望一望，咦唔喐㗎，即係佢係坐喺處好文雅、好斯文嘅。咁啊就真係入去，原來係梅蘭芳老師嘅像。佢個蠟像做得好似真咁，阿芬以為係真人，真人嘅嘢真係有晒個眼睛，有晒即係啲皮膚有晒眼神嗰啲㗎，完全皮膚好似真人咁樣。咁我就覺得梅蘭芳老師，我應該係咁難得見到佢，我即刻跪喺度同佢叩頭。因為話晒佢係戲曲大師嚟嘅嘛，一個好難得見到一個咁高 quality 嘅前輩。咁我叩完頭之後咧，咁我怪事嚟啦。嗱，我唔知我自己係敏感定話點。佢眨眼，眨完眼之後咧，佢好似大家有個接觸到，係啦，冇錯。咁我砰砰聲，啲眼淚即刻飆出嚟。哎呀，係啊，師傅你點睇？我做戲都冇感情啦，係咪？因為阿芬咧當時就被安排咧去呢個叫正月字劇場度演咧，係你睇嗰啲。古舞台咧，嗰啲古舞台咧，即係喺中間演嚟，側邊啲人坐晒喺度飲茶嗰啲咧，就係一個咁嘅舞台。當年梅蘭芳就喺嗰度演，然後就保留呢個劇場去紀念佢啊嘛。咁阿芬就喺呢個劇場嗰度做一場折子戲，咁變咗咧就其實當時咧，我哋經過個房，我都唔知阿梅蘭芳有個蠟像喺度嘅。佢個書房嚟嘅工作室，佢可能紀念佢啊，紀念佢啊。佢當時係成個人崩潰啊！可能我諗粵劇老倌係咪或者甚至女性啦，心怡可以講啊，係咪女性都係多心事擺喺心中咧？多受個機會係爆發咧？呢個江美儀都經常係有呢啲咁嘅爆發嘅。我哋情緒化啊嘛，美儀姐。係咪啊？你話演你好多時話隨時嚟嘅，會嘅會嘅嚇。咁啊，當時阿芬其實就係咁，可能會係。但係最奇妙嘅地方啊，我哋係有攝影隊咧。記錄咗，擺咗喺一套電影叫做《粵劇靈》嗰度，真係唔覺意嘅咋。嗱，我入去參觀嘅時候咧，佢哋周圍去影嘢，咁有個助手喺側邊話：喂，咩事？做乜事？砰砰聲，咁我唔知，係控制唔到嘅。跟住咧，佢即刻揾阿攝影師入嚟拍咗呢個，記錄咗佢咯，記咗呢個少少嘅環節咯。當時係，我覺得幾有趣，真係亦都好感動。係啦，所以各位觀眾可以睇粵劇靈咧，係睇到呢場戲。咁因為呢樣嘢咧，所以今次我哋嘅戲劇節裏邊咧，係喺新光黃埔特別喺呢段時間係加映粵劇靈呢套電影。我都要再睇啊！我覺得好好，我都唔記得咗個環節，因為再睇翻。真係度橋嚟㗎，因為當時咧我哋措手不及，即刻叫嗰啲。因為點啊？拍戲有 NG 係冇得 take two 㗎喎。但係阿芬其實我係控制唔到，唔知點解。係啊，我做感情都要有情緒慢慢漸進㗎嘛。係咪啊？佢突然間嚟嘅。咁啊，好多謝梅寶九啦。佢感覺上好似咧就見到一位老師咧。咁啊！你終於嚟咗啦咁，個感覺係就我終於見到你啦咁，好得意咯，好有親切感。好多人咧就話會唔會咧？你前世咧係梅蘭芳個徒弟，我真唔知。咁我就話佢有個徒弟咧係叫做李麗嘅。係啊，阿芬個原名咧都係叫李麗，不過多個字。咁我 check 過咧唔會係佢前世，個原因因為佢。阿芬出世嘅時候咧，佢仲在生，所以佢唔係投胎嚟你度，所以否定咗。但係會唔會大家因為都係做戲咧？我相信大家都係戲曲人嚟嘅。係啦，所以大家曾經係佢嘅弟子都唔定咧。係都感動。曾經咧，所以呢啲奇怪嘅嘢咧，係經常發生喺呢一個《蝶位情真》呢套戲。阿芬，你記唔記得第一晚演《蝶位情真》嘅時候咧，樓上好嘈啊，好恐怖啊！咩事啊？又要講啦。嗱，新光二院咧係電影院嚟噶嘛，夜晚按 show 喺樓下咧，樓上係冇人噶嘛，咁我做緊食人肉嗰場就係食人，開 disco 咁樣，砰砰聲隨便巴閉，咁嘈到大家後台都聽到，觀眾都聽到，咁啊師傅又快啲叫啲同事上睇下咩事，上到去上邊係漆黑一片，咩嘢都冇。咁同埋我第一晚首演嘅時候咧，我哋啲燈光咧，好似真係 disco 咁樣，係啦，冇錯，係亂晒啊，撳唔到，跟住完全失控啊！咁我覺得係阿師傅話啲靈界嚟睇戲咯。係啊，因為咧《蝶位情真》又發生咗另一件事咧，就係咧嗰隻船啊，阿芬咧就講嗰套戲嘅戲軌咧，即係佢被貶咗做和尚啊，即係變咗和尚。咁佢走嘅時間咧，冇人送佢啊！佢以前係王子啊，千呼萬擁啦，冇人送佢，咁啊得蝴蝶嚟送佢。咁所以佢就唱隻歌，即係多謝隻蝴蝶。嗰場戲係好感動啊嘛，而且好激動啦。嗰隻船咧直情係喐嘅，喺個舞台上喐嘅，所以《蝶位情真》係好好睇嘅。行緊嘅係啊，一路行緊隻船，隻船咧一路行到出去個舞台就停噶嘛，佢冇停啊，直接衝入去觀眾席啊！
撞咗出去，一撞嘅時候，成個電腦同埋成個音響全部 down 晒啊！嗰場戲就啱啱係中場休息前，咁所以即刻就 down 晒。咁跟住咧就哇，幕後啲人即刻叫我上去，我話咩事啊？師傅，可能下半場做唔到，佢點解？我哋個電腦全部啲燈全部熄晒，全部撳極都唔響啊，關晒啊，就因為嗰隻船出去撞到嗰個電腦個系統。咁啊，你知道我當時都手足無措噶，咁啊諗下唯一一樣嘢就拜下華光師傅。係咯。咁我就走入去拜華光師傅，又念咗一紮經，念完咗經之後，然後突然間卜一聲，冇事，好翻。解釋唔到嘅好多嘢，當時已經預備咗話俾觀眾聽，解釋唔到嘅係啊，情真嘅下半節做唔到噶啦咁樣。咁原來咧，即係喺呢個鐵位情真嘅演出過程之中咧，我哋好多玄學嘅嘢，同埋亦好多八卦嘅嘢，只有阿芬同埋阿心怡喺度咧，先要同大家講到。跟住翻嚟會同大家講一個題目叫睇香嘅故事，就由阿心怡講俾我聽咩叫睇香啦。Yaku yaku home pata, om kiriku. Yaku yaku home pata, aha. 潮爆開運王。唉，電位情真係多嘢講噶啦。不過咧，我就想講一個題目先，因為我哋呢個玄學節目咧，我哋一定要賴一樣嘢，就係電位情真裏邊係有關玄學嘅部分，就係叫異相。異相啊，師傅。嗱，咩叫異相咧，師傅？你真係異相係咪？以前我哋口頭禪咩？好得意嘅，可能佢嗰個外表咧有少少同我哋唔同，亦可能咧佢身體特徵咧亦都係異於常人嘅。例如好似腳踏七星算唔算啊？腳踏七星係啦。或者6隻手指算唔算啦？ 6隻手指係啦。係啦，跟住又話手長過膝頭算唔算？呢啲全部係叫異相。但係喺呢個戲裏邊咧，我就要寫一樣嘅異相，就係睇香。即香嗱，而家就係講到心怡啦，佢演個角色咧叫香凝咧，點解叫香凝咧？就係佢一出世嘅時間咧，滿室皆香。哇！然後咧喺歷史上咧，原來咧話楊貴妃咧都係有睇香嘅。甚至話呢一個慈禧太后都話有睇香，不過唔知咪睇香即係突然而家我哋所講嘅睇臭咧、臭狐啦嚇，唔知。但係根據咧，即係我都俾料俾阿心怡咧，話俾佢聽咧，原來睇香係有歷史故事喎。係啊係啊，其實中國歷史上面，我哋古代有啲皇帝咧，佢都係有注意到呢個女性呢個特質，好在乎呢樣嘢喎。好似呢個命聖祖啊，係啊，佢有向佢當時嘅上學大師咧袁柳莊去請教，話啊點解選妃嘅時候咧要俾嗰啲女士咧着住啲好厚嘅衫，跟住一路喺度行到佢出汗為止。哦，係啦。咁又點啊？上學大師就話啊，就係要睇下佢哋嘅體味究竟係點樣樣，中唔中意？係啦，味道就選佢啦。但係呢個咧係一個好有科學性嘅嘢嚟嘅，因為咧喺現代嘅科學嚟講咧，點解有啲人咧個香味可能你好中意，但係唔知點解咧隔籬嗰個唔中意？係啊，原來咧同我哋基因有關嘅。係，當你覺得咧對方個味道你好唔中意，你好唔想接近咧，就話俾你聽，其實你兩個咧可能好多個祖先之前咧係同族。即係話咧，其實個天話俾你聽，你兩個千祈唔好喺埋一齊。係啊，係啊，唔係而家男女走埋一齊，其實都係中意對方陣味嘅啫嘛。係啊，如果你頂唔到佢陣味，你點可能同佢一齊啫？你明明聞到佢有味，點解太太或者佢先生唔介意？佢兩個就係臭味相投。Yes， 臭味相投呢個真係好夾嘅真係。呢個戲裏邊咧就係我即係有寫香凝咧，佢本身咧係發出一種香氣啊嘛。因為呢個喺歷代裏邊都係講嘅，逢親香氣咧有兩樣嘢。一係就貴不可言，一係就克夫嘅。香都克夫？係啊，克夫嘅，唔敢儲啊！個原因因為係發生個楊貴妃係有香味咧，就搞到馬嵬坡下死啊嘛。係，所以個傳說咧就話，如果有個女性個香味咧係好勁嘅說話咧，通常係不利啊，所以先至阿柳莊就要佢哋俾啲香味我哋聞下，邊隻味或者冇味先至好，或者呢隻味係唔好呢種味。咁所以先至係有呢個奇遇，所以我就寫咗落去《蝶鬼情深》裏邊。咁而家分個角色又好特別嘅，即係佢哋兩個有一個臭味相投就咩？佢有一陣味一出嚟咧，嗰啲蝴蝶就圍繞啦。咁而阿芬咧就係一念經嘅時間咧，就亦係有蝴蝶圍繞，所以造成佢兩個人咧都係容易有蝴蝶圍繞嘅。哇！咁點解要咁寫咧？所以情投意合。點解要咁寫啦？嗱，你係戲劇嘅人啦，我就 ending 嗰場戲咧就係講咧呢一個香凝咧。有愛情嘅時候，佢啲香味特別香。係啊，咁佢收尾咧就係好苦嘅時候咧，佢就冇咗陣香味。咁然後當佢見翻阿芬嘅時候咧，見翻阿情人咧，
佢就會啲味湧翻出嚟。但係當時呢個程曾咧係做個出家人，佢特登隱瞞自己嘅身份，唔想話俾佢愛人聽，就係嗰個真如親王翻嚟，所以佢就以個僧人嘅身份翻嚟咧，話幫佢醫病啫，改咗個名叫智慧輪。咁但係佢兩個瞞唔到一樣嘢，就係當佢兩個走埋一齊嘅時候咧，阿香凝啲香味就走出嚟咯。即係因為佢雖然見到個和尚，但係因為嗰個人就係嗰個人啊嘛，香味走翻出嚟，而突然啦，阿芬一念經咧，嗰啲蝴蝶又嚟喎，咁仲唔係你仲喺度否認話唔係我個以前個情人，因為佢出咗家之後，佢就唔可以同佢一齊啦嘛。咁個戲劇就喺嗰度，然後就唱嗰隻主題曲。你明唔明啊？咁嗰個粵劇嗰個衝突性，同埋個畫面好靚咯。即係而家我喺我個想像裏邊咧，諗下兩個人啦喺度傾偈或者喺度做戲，然後側邊好多蝴蝶咁圍住咧，加埋啲燈，幾浪漫，幾靚啊！嗰場戲。我哋所以有啲蝴蝶喺上面咧，係一定要拉。但係諗唔到新光咧，我哋完結嘅時候，我哋拆嗰啲招牌嘅時候，都發生咗嗰隻蝴蝶嚟送行。嗱，阿芬個戲裏邊咧就係講佢走嘅時候咧好孤獨啦，出家嘅時候冇人去送佢咧，係得蝴蝶送佢，所以佢唱咗一段歌就係跪喺度多謝啲蝴蝶。係，哇！嗰場戲你話幾感動？好感人，我都感動。諗唔到新光完嘅時候拆招牌嘅時間咧，喺招牌後邊一揦蝴蝶黐咗喺度，跟住有一隻蝴蝶飛咗去我哋嗰個相機嘅上邊。我記得嗰張相啊，你擺咗喺我哋嗰本書度㗎嘛。嗰隻蝴蝶又係黑色嘅噃，黑蝴蝶嚟嘅噃，係踢極都唔走，佢就淨係一個黐住個鏡度，話俾你聽，嗱，你快啲影我啦，你快啲影我。曲終人散啊嘛，所以我哋啱嗰個 shot 就係相機蝴蝶上面就係新光兩個字。我哋曾經講過咧，就係玄學節目啦。咁其實講緊嗰啲飛蛾或者蝴蝶咧，係嗰啲靈界咧，係可以騎住佢。係交通工具嚟嘅，就唔係佢上咗身或者蝴蝶，係佢係交通工具。咁所以造成咗咧嗰隻蝴蝶，我哋都相信當時新光完嘅時候咧，都有一啲即係靈界咧係唔捨得我哋嘅離開，咁所以咧都會騎住隻蝴蝶嚟到送行嘅。所以去到嗰度咧，我就即係諗起阿芬嗰場戲。你記唔記得嗰場戲好感動？好感動啊！咁就係當佢走嘅時間咧，冇人送佢啦。以前就即係千呼萬擁啊嘛，而家咧走咧就冇人啦。咁啊卒之突然間飛一紮蝴蝶嚟送行，所以佢感動到不得了。於是就跪喺度多謝蝴蝶。嗰段歌真係好感動啊！連續唱3段曲，係多謝蝴蝶嘅。窮途末路，只有蝴蝶嚟送我。係啊，咁所以嗰度都好難過嘅。咁其實我哋呢個《蝶海情真》除咗話嗰個畫面好浪漫、好豐富之外，其實都有好多曲係好好聽啊！有秦腔啦，同埋咧有一首曲係呢個《唐蜜傳說》咧，係新嘅。係啊，師傅好多個劇作裏面都有呢首歌係好好聽。就而家差唔多成為咗《蝶海情真》嘅主題曲啦。係啊，咁就係我一個弟子咧係譜曲嘅。係。咁然後咧就我寫咗啲曲詞落去啦。咁呢隻曲諗唔到咧，之後我每一套粵劇咧都有出現呢隻曲，就成為咗咧，即係喺粵劇裏邊咧就增加咗一首好好聽嘅小曲，係公認好聽嘅。係啊，咁就叫《唐蜜傳說》。咁所以即係蝶海情真都創造好多嘢啦。咁呢個曲之外咧，心怡啊，你喺呢個戲裏邊啦，你今次演啦，係我好期盼嘅，因為點解咧？佢第一次做啊，我係第一次做。因為你嘅年紀同埋你嘅氣質咧，就好似我戲裏邊嘅香凝。咁所以咧，今次演咧，我係特別期盼你會擦出新嘅火花。我都係非常之期盼嘅，係啊，因為成個故事係非常之浪漫啦。咁啊由喜轉為悲啦，嚇頭場咧係冇見呢一個男仔3年啦，咁啊嚟到見呢個太子啦，咁啊大家以蝴蝶為媒咧就咧結合係啦。咁啊但係後來我為咗救佢咧，就係要向呢個新主咧去建議啊，咁不如即係為咗救佢嘅性命，不如即係將佢咧就變為呢個和尚，叫佢出家啦咁樣。因為以前和尚就冇得結婚噶嘛，你將個情人擁佢做和尚，點解呢？個原因佢唔做和尚佢死梗，即係救佢。佢前朝嘅全家抄手，係啊，咁咪要斬手噶嘛，係。咁你有咩計仔可以救佢咧？保佢條命咧？保佢條命，唯一個方法就係出家。但係出家臨走之前，大家又依依不捨，唔捨得。出事係因為就係兩個忍唔住飲咗個離別酒。於是兩個就發生咗件事，將佢第一次俾用，就遺下手亂性啦，遺下咗個胎喺佢真如嘅種子喺佢個胎喺佢肚度，係啦，個新帝就睇中佢就要儲佢，但係佢個肚裏邊已經有前朝係我嘅龜肉，哇！
好複雜，好複雜。短短3個鐘已經係一個女性嘅起伏啊，所以係啊。而收尾嗰個仔咧大咗做咗個新帝啊，即係繼承咗啊嘛。繼承咗嘅時候，佢翻嚟嘅時候諗住報仇啊嘛，諗住報仇嘅時間，佢就幫嗰個唔係真正自己個老豆嗰度同阿真如決鬥嘅，原著係咁嘅。收尾我哋改咗嘅。但係其實就嗰度好睇咧，就係點樣認翻嗰個仔咧？嗰個仔一唱歌咧，又係蝴蝶圍繞，基因嘅流傳，冇得賴啦，冇得賴，係古代嘅 DNA，係啊，係啦，呢個係古代 DNA 啦。所以《調翻情真》其實呢套戲點解演咁耐都係爆咁耐咧？係因為個劇情真係非常之吸引嘅，好多佛學啊，係好多道理裏邊，有道理咁啊講，即係話佢食人肉喎，係啊，嗱，阿芬你講下食人肉嗰段咧。就一定要講俾阿江美儀聽啦，因為點解咧？即係佢係佛友咧，佢好關心點解有一場戲粵劇係講一個和尚食肉咧？呢個就係點解佢成為情真嘅原因。一陣翻嚟同大家講下呢個不可思議嘅神奇妙事。好勁！學習歡喜，紅琴廣闊，命運最美，要珍惜啊！學習愛上擁抱，趣味，同舟共濟，盡天機，要學開竅啊！莫懼放棄，咪換下話咯。學習解開束縛高飛，潮爆開運王，主持李居明、江美儀 Alena、林記韻 Desiree。哇！大家追住聽啦，追住聽啦！好想知啊，好想知啊！咁啊，點解嗰個情真嗰個和尚點解會食到人肉咁誇張咧？而食咗人肉之後又有咩事發生咧？阿芬，你講個劇情俾大家聽下。劇情就係因為戰爭啦，令到好多百姓都係流亡啊。餓死又加埋個饑荒添，好多嘢，好多有病毒啦。咁我身為一個出家人咧，就都係濟世同佢誦經，超度啦，超度佢哋啦。咁唔覺意就係喺經過一個小鎮嘅時候咧，咁覺得好凄涼。佢嗰段曲師傅寫得好好嘅。咁啊一路見到全部滿地都係屍體，咁你好心酸噶嘛。咁經過一個小鎮，咁我嘅隨從啦3000跟埋我一齊去流亡啦。咁有個小鎮就話一個米菜羹，好出名嘅。好多人食嘅，咁得意嘅咧，咁我哋又好好奇。佢當時嘅宣傳咧，話嗰個米菜咧係觀音菩薩，就見到眾生好憐憫，於是咧就特登天賜米菜俾個小鎮食。係因為呢個觀音菩薩賜米菜俾呢個小鎮呢啲饑荒嘅人食咧，所以先令到呢個情僧咧係覺得即係都可以一試嘅。但係原來先知道原來咩觀音菩薩賜呢個米菜係 marketing 嚟嘅，係宣傳。咁於是咧3000就攞咗碗即係米菜俾阿聖僧食，咁啊聖僧就梗係食啦，咁樣食咗落去之後咧就即係肚痛唔舒服，覺得唔妥，有異味有異味。咁又覺得奇怪，咁突然間就黑蝴蝶飛出嚟，就引住嗰個情真咧，係去個廚房嗰度發生咩事啦？想證實一啲嘢，咁我咦咁奇怪，煲咗好多好多個米菜，咁我打開個睇下，初時夾筆係菜，真係菜嚟嘅，再夾係一隻人耳，人嘅耳朵，嗰個剎那即係話，一個出家人見到隻人耳，你又幾恐怖啊！係啊，嗰個罪惡感好強。冇話出家人啦，普通人見到係啦，冇錯啦，人肉嚟嘅原來係。因為當時我寫呢樣戲嘅時候咧，佢要夾上嚟咧，嗰嚿係人肉俾人哋知道啦。我諗咗係夾嚿咩上嚟？係，但係你夾邊個位都唔刺激。你唯一係夾隻耳仔先至好形象上令觀眾感覺到係人肉啊嘛。仲要特登做個道具，好大隻耳仔嘅，一定要好大隻。咁然後佢哇，即係你諗下出家人。突然間唔食人肉，你明唔明啊？嗰場戲佢直情成個人 collapse 發晒癲啦，崩潰啦。咁喺嗰場戲裏邊咧，就係原來香凝預早俾咗粒珍珠俾佢，原來珍珠可以解毒。係，咁佢就即係含住粒珍珠，然後就入定咧，就於是發生咗好多奇妙嘅事。咁又悟到佛，就悟到嗰個萬法唯心造，所以先至成為咗情真。所以呢個戲係當年因為係新光啱啱開嘅時候咧。嗰陣時係我啱啱寫粵劇，係寫咗呢套戲，係受到好大嘅即係讚美咧，先至構成我之後一路一套咁寫落去。寫阿芬嗰度我寫10套，另外內地嗰度寫10套，加埋有37套嘅粵劇。
咁去到最尾，大家知道粵劇特朗普就係走咗另一種嘅粵劇出嚟，而家就兩條線啦，一條線就傳統嘅，好似譬如話呢個調翻情僧啦，同埋上個禮拜講嘅金玉觀世音啦，都係揀咗呢兩套啦。另外就另類嘅就係粵劇特朗普。咁而家呢個新光粵劇節咧，就呢3套戲咧係奉獻俾大家。咁所以多謝阿芬，你今次咧多謝你啊師傅，擺翻呢個當年我哋嘅往事咧。哇！呢段戲好刺激喎，真係大家一定要欣賞下，真係。我聽到都好想睇，究竟點咧？跟住你仲要唱住粵曲同埋粵劇嘅功架嚟演呢場戲喎，真係唔係就咁演喎，唔簡單喎。你諗下係咪呢套戲我就咁喺我幻想裏邊都已經好難做喎呢場戲。係咯，咁啊收尾佢隱瞞自己嘅身份嚟救自己嘅情人咧，又隱瞞自己係一個和尚，唔係以前你嗰個靚仔嗰個情人，又唔知道而家嗰個新帝原來自己嘅仔，以為係個敵人，幾懸疑下咯。哇，個劇情係你明唔明啊？一波一波又一波，好好睇。你想問即係當時你哋去國內演出嘅時候，係咪喺人民大會堂做呢個記招？冇錯，呢個好犀利，呢個真係人民大會堂。我哋入去佢仲帶我哋參觀咧，佢哋開會嘅時候嗰個禮大嗰個禮堂，即係呢個係不可思議。所以喺嗰度能夠北京演出咧，都係唔簡單，好難得嘅機會。所以呢個戲咧就創造咗好多奇蹟啦。咁當然即係講到點解阿芬我要寫情僧咧，係因為何非凡。因為何非凡最出名咧就係呢個情僧碧海情僧。咁我自細都係聽阿何非凡長大嘅。咁就話說有一次我睇風水咧，就去到一個地方，佢就話上一手走咗啦，而家我哋就接收咗呢間屋。佢話上一手留低咗佢哋祖先嗰個牌位冇拆唔到啊，因為黐喺個牆度啊。咁係一塊雲石啊，所以咧叫你嚟可唔可以即係遣散喐一喐佢？咁我咪埋去一睇咯，竟然見到就係何非凡嗰個嘅靈牌喺度黐咗個。即係佢嘅靈位啊！原來呢間屋就係何非凡啱啱住嘅。咁收尾我問翻阿何偉玲咧，問翻佢，佢話真係原來就係佢交呢間屋出嚟。咁我竟然有緣分去睇佢間屋。咁仲見到佢嗰個神主牌喺度，咁所以咧呢啲往事咧就拍咗喺粵劇靈裏邊咧詳細有講。咁啊因為呢個原因，所以粵劇靈咧都會擺埋今次新光嘅粵劇節裏邊咧喺新光黃埔會上映呢套電影。如果大家想睇有關於嗰啲粵劇啊，阿芬嗰啲好多嗰啲禁忌啊，嚇嗰啲嘢啦，好多學識係啊，同埋我哋行外唔知嘅嘢咧，原來原來咁樣㗎，係㗎，係啦，咁即係阿心怡你咧就係律師嚟㗎，你係走嚟做粵劇啊，做咗而家都有10幾年啦。咁其實嗰啲粵劇嘅禁忌，你最深印象嗰啲係乜嘢啊？我哋有個神箱係女士唔坐得㗎，芬姐話冇講錯，師傅位係啦，嗰個位係啦。仲有咁啊要注意啦，同埋之前啲前輩咧有教過咧，我哋戲棚咧搭上去嘅時候咧，第一步咧應該係左腳定係右腳？哦，有分㗎。係啊，有分嘅。雖然我而家都唔記得咗，我哋就係左腳啦，定係？係我哋左腳。係啊。係啊，仲有我哋有一個儀式叫做祭白虎嘅。你有冇見過啊？我哋好似唔睇得噶係嘛？因為咧我係啊唔睇得，係啊我唔敢出去睇啊，係啊。咁女仔通常嚟講好多嘢避忌，係啊，因為佢哋有月事啊，佢哋認為會破好多嘢嘅。祭緊白虎嘅時候咧，就唔可以打招呼㗎，唔可以講嘢啊。如果你想害嗰個人咧，你叫佢個名咧，哎呀咁就唔大件事啊，係啊，唔應。喂，其實嗱，你係律師啦，你殺氣都大嘅。咁你做粵劇咧，其實粵劇就好多嘢避忌喎。咁你落去神功戲啊，做嗰啲劇啊嗰啲嘢，其實你有冇遇過一啲唔乾淨嘅嘢，或者一啲古靈精怪嘅嘢咧？我聽過人哋有。你咁叻冇見過啊？我自己暫時未。你睇佢隻眼咁大隻就知道未必會見到啦。阿芬，你其實有冇遇過咧？試過咩嚟㗎？我冇見過，我感受到。你咩事啊？咩事啊？神功戲嚟嘅，係早10年8年前到啦。咁啊第一晚通常我哋做封相噶嘛。咁啊封相之後咧，6個大封相係啦，跟住先至正式演出。我嗰晚做紫釵記。咁咧就有一場就講利益去吞差嗰場，即係發覺自己阿霍小玉負情，咁啊就唱一段滾花嘅。我唱長花嘅，唱嘅時候突然間有人撳低我，感覺有人撳低咗我。嗱，我着住高靴。撳低咗，坐低地下，咁我就起翻身再唱翻落去。但係大家心知不妙啦，但係音樂師傅同埋觀眾覺得好寧靜，唔敢再發問任何。知道有乜突然間嘅，係啊。跟住就第二朝我就問翻啲同事，到底又發生過咩事？佢原來咧嗰個戲棚移咗位，
移咗幾尺都要再冇濟白虎。哎呀，就係呢個出事啦。其實仲有一單嘢好勁嘅，依家翻嚟同大家講下桂明輝當日啊做呢一個《聊齋驚夢》發生咗一件咩怪事啦。朝拜開運王，喂呀，快啲繼續講埋落去啦，我好想知啊。其實咧就有一套戲咧就係叫《聊齋驚夢》，係咁咧就有一場戲咧就係即係個女主角就要過嚟咧係俾阿芬抱嘅，係咁我哋當時喺舞台下邊見到咧，阿芬應該係伸直嘅手咧就係抱個女主角，跳上嚟，但係當時咧我哋睇到佢咧就隻手咧就抱得唔夠高。咁於是成個女主角咧就發生咗事，就係抱唔到，就係成個跌咗喺地，一齊，然後兩個一齊跌喺地，咁一齊跌喺地咧，咁然後咧就女主角咧就係阿美英姐啦，咁佢隻腳咧就係受咗傷，卒之係醫咗成有冇半年啊？有差唔多有半年冇演嘅，我都甩咗教，因為佢跳上嚟，因為大家係凝聚力嚟嘅，佢嚟見到曱甴。唉，個女主角好曱甴好驚啊！咁啊，嗰場戲講嘅曱甴，係啦，我以為你真係見到曱甴好驚。劇情嚟嘅，劇情嚟嘅。曱甴就喺粵劇裏邊咧，我哋將所有啲小動物咧都寫過晒啲戲度嘅，係啊，好得意嘅。即係曾經有個曱甴喺呢場戲嗰度，阿芬亦係喺另一套戲唱過隻曱甴歌嘅，係啊喺個監獄度，咁啊因為佢見到隻曱甴，個女主角驚，一彈起嘅時候咧就撲去個男主角度，個男主角就抱起佢，諗住係 romantic 嘅，點知其實大家失咗重心，因為佢衝力嘅，所以重心大家都一齊跌，咁佢就扭親隻腳啦，咁我就右手個甩咗臼。係咩？我都唔知你甩咗個臼喎。因為佢嚴重啲，佢直情係停止演出啦。嗰日第一日嚟嘅，係半年啊。咁啊，跟住我繼續做演出啦。咁就死定痛咯。我做晒10幾場戲之後，先至再睇醫生。醫生就話你太遲嚟啦，你過咗黃金期啦。咁我個臼而家咧，所以我高低膊㗎而家。嗰個臼入唔翻個筍口啦。咁因為我係阿頭，即係主角，我唔可以因為全部冧噶嘛，係咪？除咗做大師啊，做咗師傅幾套戲之後咧，跟住幾場戲之後咧，嗰陣我自己本身有都傳統嘅粵劇都做10幾日㗎。係啊。咁變咗我要應付個演出先咯。咁就係應該係遲咗去救援啦。咁我都有後遺症啊，手痛腳痛咯，骨痛咯。其實即係做粵劇舞台上面嘅意外好重要，係估唔到嘅，係估唔到。係啊，咁啊，其實即係香港嘅粵劇咧，即係蝶位情僧咧，都締造咗好多紀錄啦。第一就係3地聯演啦，第二咧又係進軍日本喎。係啊，係咪2014年啊？嗰年冇錯，係用日文嘅字幕嘅。我第一次最深印象，即係逢親我哋做親啲戲咧，我哋而家都關顧到咧其他嘅觀眾，即係好似大家最近都知道粵劇特朗普紅啦，今次喺西九做咧係有英文字幕嘅，中英文。你諗下幾串啊？即係話點解？因為有外國嘅觀眾入場，所以我哋都要另外揾專人咧譯做英文嘅。咁其實阿芬你去日本咧演蝶位情僧咧就係好勁啦，就係去過2次喎。一次咧就去福井嗰度演出，你2次就去大阪度演出，係咪啊？都係蝶位情僧。你去福井嘅時間都淨當地政府接見你喎。哇，真係好榮幸，多謝師傅啦，係你嘅面子啦。咁啊，局長同我哋見面啦，安排我哋。咁啊，師傅就好即興，不如咁啊，即刻就簽約啦，即刻簽嘅喺福井。係冇錯。咁嗰陣咧係造就咗我哋嘅即係呢個結緣啦。而且又要開記者招待會。係啊。咁咧，當地嗰啲日本嗰啲即係藝術界嗰啲人咧要嚟啦，又問問題又挑戰啦咁。另外一次咧，我哋有2套粵劇，咁嗰次咧就阿芬之後啦，咁我哋咧就去呢一個名古屋啊，咁咧就係大赤壁賦同埋即係毛澤東，嗰陣時改個名叫夢的戀人。夢的戀人，我哋同阿江美瑤小姐喺嗰度好勁喎嚇，你講下咩事？係啦，嗰次我好榮幸做咗呢個名古屋嘅旅遊大使啊，咁啊當陣時咧就跟埋成班嘅大佬官啦去咗日本啦，因為做嗰套2套戲，係2套戲啦。我好記得有一次我去睇嘅時候咧。哇！你知唔知啲日本人幾咁尊重我哋中國？着晒和服㗎，着晒和服，哇！好靚咁樣咧，慢慢睇，同埋睇到最後個刻，佢哋都係唔走㗎，一路坐喺度等，好有禮貌，好有禮貌。阿芬唔知道，因為你做完咧，你係卸妝啦。我哋原來我喺前來睇咧，佢係坐喺度咧，係等到啲演員
即係做完咗啦，佢係估計你喺後邊都落埋妝啦，佢哋先走嘅。係啊，咁好噶，係啊，坐成半個鐘啊，真係好。係啊，我哋而家其實見好似唔起身，都係坐翻低先。係啊，唔敢喐啊嘛，我唔知咩事啊咩事啊。佢因為佢唔起身啊。佢話對你哋嘅尊敬啊，係即係唔可以咧做完咁樣唔得噶嘛。所以香港嘅觀眾同日本觀眾真係我哋要學習啊！我哋要學習。咁嗰陣時阿芬咧，仲有一樣嘢咧，就係第二次嘅演出咧，佢係參加埋嗰個亞洲電影節學行紅地氈。我同你一齊㗎，係因為被邀請啊，咁開心。係咁啊被邀請啦。咁咧就所以咧就係即係結咗好多緣啦。咁收尾先發現咧，即係原來日本人咧聽我哋粵曲咧，佢係覺得好似佢哋嗰啲叫歌舞伎嘅唱法，佢哋都接受我哋嘅唱腔嘅。佢係尊重我哋個國粹，好尊重嘅。所以咧就其實粵劇喺日本咧，其實我哋都係打響咗個頭炮。咁之後咧，由於嗰個成本好貴嘅，因為你成隊人去咧，好多人，你諗下嗱，機票。食宿、交通，我仲要請晒所有嗰啲即係鑼鼓師傅去。係啊，呢個我可以做證啊！嗰次係2隊人去晒，即係香港最 top 嘅2隊人，2套戲嘅鑼鼓師傅去晒，100幾200人啊嗰次。喂，咁你諗下啦，嗱，而家呢套戲咧，即係講緊呢個《蝶海情真》啦，除咗係新光嘅呢個即係好傳統嘅一個戲曲之外咧，可以去到北京演出啦，可以去到日本演出啦，新加坡都又去過啦。咁而家翻嚟我哋香港啦，喺6月嘅時候咧，我就喺西九龍咧就會再演出啦，好快就會爆噶啦。而家差唔多都係嗰啲飛咧，即係去得好勁咧，剩翻啲位咧都係即係好少嘅，即係嗰啲側邊嗰啲。所以但係好多人唔係想睇呢套戲，點解咧？因為次次做咧，其實次次咧都係個搶住要睇《蝶海情真》，係知道嗰個劇情好睇啦。係啊，咁好多人都話喺近呢12年裏邊咧，即係繼以前嘅戲寶之後咧，就係《蝶海情真》係跑咗出嚟嘅，即係佢係不斷重演，而且咧係個戲劇啊，同埋裏邊嘅歌曲係特別優美嘅。係啊，有好多亮點嘅，好似芬姐有一場唱黃梅調嘅，係啊，凌波前輩交道啊，記得啦，交道啊，差唔多呢套戲，我將我印象之中咧，即係最好聽嘅歌咧，寫晒落去《蝶海情真》嘅，因為係第一套啊嘛。師傅我都覺得係粵劇嚟講未有呢隻小曲擺落去嘅，未冇好多係第一次，呢套戲嘅第一次，同埋所有粵劇嘅傳統係冇呢隻歌嘅。係啊，秦腔都比較少嘅，因為好難填詞嘅嚇，咁所以都係諗盡方法啦。咁裏邊仲有將我1、2首嘅佛歌好聽嘅，都擺咗落去嘅。另外最好笑，將台灣嗰隻愛拼就會贏。係啊，咁啊係《聊齋驚夢》，《聊齋驚夢》好笑。《聊齋驚夢》又愛拼就會贏。一唱呢隻歌咧，下邊觀眾咁都得啊！係，因為事實係所有嘅曲都可以融入粵劇，呢個係粵劇嘅文化同埋傳統嚟嘅。又可以真係可以配合到又啱 feel 又啱 feel 嘅，佢哋唔會覺得突兀嘅喎，呢樣先成功咧。係啊，咁喺呢度咧就祝福啦，大家演出成功啊！我好期盼咧就係心儀演呢個香凝呢個角色啦。係啊，咁努力係啊，咁另外咧裝得好靚嗬。係啊，咁所以呢套戲咧就係睇劇情同埋睇佢哋嘅演出，同埋聽歌同埋睇我填嘅歌詞咧，呢個都係非常之高嘅享受嚟嘅嚇。咁阿芬，你其實即係做粵劇好忙啦，其實你有冇時間睇下電影咁話咧？有噶，我最近都睇過《夜王》啦。係，我覺得幾有我哋生活化香港人嘅代表。我個心聲係咪好多粗口咯？你睇嗰個3級個版啊？嗱，嗰個粗口版。我覺得以往睇嗰啲歌舞廳啊，嗰啲咁嘅風月場所咧，係你知啦，電檢處咧好嚴格，粗口都唔准講。但今次我聽到咧，冚世界都講粗口嘅，但係咧好有 feel。呢啲咁嘅場面一定有粗口嘅，係咪？場合點會冇啊？唔係點襯得起嗰個感覺啫？所以其實係我又大膽咗啦，觀眾睇得好舒服。咩？其實美儀你本身做咁多戲啦，有冇做啲戲係要你講粗口嘅？會尷尬咧？粗口就冇，咁但係你話夜場我都拍過嘅，係啦，我做過媽媽生嘅，係啦。你最擅長演呢啲添啦，係咯，唔知點解嘅。佢擅長演好多嘢㗎，佢乜戲都做得㗎啦。佢開心啊，就係咯。喂，你上去新光黃埔參觀，你覺得個戲院點啊？好唔好啊？有古色古香嘅一面啦，另外有新嘅一面啦。咁我覺得係去到嘅時候，我見翻阿師傅好多擺設咧，就有啲新光 feel 啦，即係懷舊嘅 feel。另外一面就係好多生活化，即係現代嘅嘢啦。其實我都係融合嘅嘢。你知唔知大堂嗰啲波波燈係喺係啦，我就以好有 feel 喎，可以翻去新光咁樣嘅。本來108個，我哋攞唔到咁多。攞翻眼。咁而且嗰個後邊嗰個教會嘅業主話唔好啊，俾埋我，佢哋想繼續擺，佢哋想要，佢哋要。
佢哋要中意。咁於是我哋只係攞咗8個啫。係啦。咁所以咧就係新光黃埔咧，而家就越嚟越多人咧嚟睇電影啦，都係最近嘅票房紀錄都好犀利。咁我哋都列入咗香港10大戲院之一嘅。係啊係。咁就票房好好嚇。咁好似呢個禮拜咧，阿美儀咧有新片啊，又話好多新片，有好戲介紹啦嚇。啊，阿朝偉終於都嚟啦。朝偉嗰套寂靜的朋友啦，咁我都好期待睇到戲啦，因為諗下佢一個咁叻嘅演員啦，今次同棵樹做戲喎，你有冇諗過同一個死物做戲，究竟可以點樣做到140幾分鐘嘅個電影呢？我就好想去睇啦。咁除咗呢個之外呢，有個好得意嘅戲就叫《綿羊偵探團》。呢個應該係比較開心啲嘅一套戲啦，係咪？嗱，仲有一套呢，就叫《別離無恙》啦。呢個有人呢譽為呢係日本版嘅破地獄喎先。係咁講。係有咁講。好想睇呢套戲。係啦，我都好想睇。仲有一套呢，就係個續集嚟嘅，就叫做呢真人快打，都係啲格鬥片嚟嘅。哇，形形色色唔同嘅戲都有。咁當然啦，《穿 Prada 的惡魔2》啦，《寒戰1994》、《末日聖母號》同埋呢。好多人都而家不斷睇完又睇嘅 Michael Jackson 咧，都繼續播。係啊，咁好多人嚟新光黃埔睇戲咧，都話好舒服啦，好乾淨啦，同埋咧就係戲院嘅水準好好。咁所以呢樣嘢我都多謝大家支持。同埋咧喺新光戲院睇戲呢樣嘢好啊，所有嘅觀眾好似朋友咁啊，大家有討論啲劇情㗎，係啊，完全好似一家人咁樣坐喺度睇電視咁樣。係啊，仲有個小賣部啲嘢話好好食啊嘛，燒賣啊，係即係燒賣，即係全香港啲人話我睇戲就為食個燒賣添。咁所以多謝大家啦。咁啊今日咧，我哋多謝阿芬，同埋多謝阿心怡，咁啊預祝你呢個調位競爭啊！係啊，到時我支持你啊！多謝美儀姐，係啊，支持你哋啊！多謝多謝，下個禮拜再見，拜拜，拜拜。想做筆記慢慢溫習，上881903.com 或者下載手機應用程式，使用商台節目重溫服務，就可以隨時隨地不限次數收聽節目重溫。新光黃埔當代粵劇團聯合呈現潮爆開運王。本節目只代表主持及嘉賓個人意見，堪輿學家意見並非精密科學，僅作參考之用。